喂，你好串喎！係啊，咁啊點啊？喂，係咪佢啊？喂，你好串喎！話咩自己上山劈柴，係啊，咁啊點啊？又話咩全香港第二搖雞，好串喎！都係人哋講嘅啫。嗱，你睇下，而家太多人支持啦，劈唔切啦，而家唔使劈噶啦，買翻嚟就得噶啦。搖雞好唔好食咧？試過先知。嗱嗱聲燒一隻，俾我兩個試下啦！我呢度啊，明啫。喂，你架車唔好擺喺門口咯，阻咗做生意。隔離有泊車優惠噶嘛。喂，搖雞嚟啦！嗱，新鮮啊，啱啱燒好啊，仲好多汁噶。O K 喎，好嘢味喎！嗱，我哋單嗌咧就198蚊一隻，如果食放題咧就208蚊。炭燒搖雞無限任食，仲包埋炭燒烤肉、牛、豬、羊、雞、魚10幾款任你拎嚟燒。啤酒、汽水、手沖奶茶、檸茶、雪糕都係任飲任食。喂，搖雞都任食。如果我哋不如食放題啊！好，幫你攞個炭爐過嚟，一陣間可以燒嘢食啦。如果提前打電話俾我咧，幫你免埋加一㗎。同哥頭先真係唔好意思啊！